即係有陣時咧都成日講樓市，我都唔係好想咁負面嘅，即係誒，但係又冇辦法，因為個發展方向真係咁樣樣。咁不然咁樣，我哋先講翻正面嘢啦，咁樣樣。咁老實講，的而且確咧就係譬如話呢兩個月咧，真係個租金咧，樓市租金真係咧係幾好嘅，真係咁樣樣。譬如話咧，我自己有個朋友都係喺九龍呢邊啲舊區咧租地方咁樣樣租去咁樣樣，咁都真係租咗俾啲大學生住。原本5月都係開價13,500㗎，咁樣放緊咁樣，哇！一到啱啱呢段時間，呢個8月咧就可以，哇！16,500租出去，多3,000就租俾兩個大學生，咁樣舊樓嚟嘅喎，唔一定係新樓嚟嘅喎，舊樓嚟嘅喎，咁樣咁樣咁當然一定係成年俾㗎啦，咁樣因為你兩個細路哥你唔信佢㗎嘛，一定係一次過俾晒成年或者俾晒2年㗎啦，咁樣咁的而且確真係個呢兩個月個租值啊，即係或者咁講真話我都講過啦，係咪？即係香港嘅住宅嗰個租值真係有一定嗰個支持力嘅，係咪？譬如話，即係有呢啲咁樣嘅內地人，又或者加上而家教育政策改變，可以喺啲亞洲區嗰啲其他東南亞嗰啲亦都可以過嚟讀書咁樣，咁亦都有個啲家長都會陪同嚟㗎嘛，係咪啊？咁樣咁又有一個租值啦，咁樣咁即係四方八面啊，再加埋就即係有啲可能已經開始有啲人講話英國啲人會回流入嚟翻嚟啦。你話英國嗰啲人回流翻嚟，即係買樓，我就覺得好奇，我就覺得即係 out question mark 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始終佢唔會咁快咁衝動就買樓，可能都係租住樓先啦，係咪？因為始終佢哋應該攞英國身份啦，係嘛？翻嚟香港所有嘅物業都應該係要交英國嗰邊稅噶嘛，係咪？都要真係諗清諗楚，唔係即係地買啦，係嘛？咁樣，同埋佢量幾大都好多，我諗都唔夠內地人買，同埋唔會咁豪爽，係咪啊？點都計住翻啲㗎啦，如果回流翻嚟嗰啲係咪咁樣？咁所以變咗，但係都係咁樣講，如果有嘅話，都有一個租量喺度啦，租款喺度啦，係咪？咁所以變咗，因為咁嘅原因，即係香港嗰個住宅物業嗰個嘅咩租值的，而且確係有支持嘅，特別係即係都係嗰個幾個近住大學區啊。嗰啲名校區啊，咁嗰啲真係有支持嘅話，個樓價我都講過啦，我啲寫文都講過，就真係有支持，就唔係話跌到好平嘅，即係唔好諗嘅啲交通極方便嗰啲，譬如西九龍嗰啲咁樣四通八達幾條鐵路嘅要去機場就去到機場係咪？有機鐵要去內地嘅話有高鐵係咪咁樣啊？咁樣你喺香港所有去邊度㗎？去嗰個都四通八達咁，咁你想話嗰度冧到平嘅話，你自己都會覺得想買嘅話，咁人哋都想買，你一定唔會咁平啦，係咪？咁所以變咗就係話，我都講話個樓市係即係就算會跌都好，但係有啲地方個租值一定會都唔錯嘅，一定會撐到上嚟。譬如話你話近住大學，香港大學嗰邊、港島嗰邊四周圍又有教授有成，我啱啱先即係先收到個資訊，就係話有個教授又係就想喺嗰度租地方，啱啱租到咁樣其實我成日聽到好多嘅信息都係內地人落嚟租地方，因為讀書啊、仔女讀書啊嗰啲咁樣啊，成日聽到啲咁嘅租盤嘅支持嘅真係，咁所以變咗的而且確香港嘅樓市個租值係真係會撐起咗個樓市嘅咁樣，咁呢個係一個好消息啦，咁樣真係咁樣，咁但係當然啦。即係譬如話，如果大學生呢啲租盤嘅話，講真，到過咗9月嘅話坐定晒咧，就應該就會回落翻㗎啦。咁即係可能都急跌翻落去都唔出奇。同埋你知道咧，俾多3000蚊租其實係冇代價㗎嘛。兩個細路哥同租俾一個家庭嘅話唔同，租俾家庭有細路哥話，個家長會因為家庭細路哥嘅問題可能會好關顧啲乾淨問題，兩個細路哥住一定係好鬧交㗎。所以你預咗你收多，譬如每個月收多3000個36000，你可能要攞10000蚊嚟翻嚟，佢哋走嗰陣時執一次都唔出奇。可能人哋可能係讀 fine art 嘅咧，喺埲牆裏邊畫畫都唔出奇啦，係咪咁樣？咁所以變咗就係話呢個就係個代價啦。我覺得係即係如果你租俾呢啲大學生嘅話，呢個情況即係未必收得咁高，佢高租值都有啲代價，但係都係好消息，係咪都係好消息？好啊，但係問題話就係話。今日你都知啦，真係你唔好唔承認就樓價真係有壓力嘅。嗱，我講樓價嘅下調壓力唔係代表你有樓嗰啲買，都係長期投資嚟嘅。我哋買咗都係唔會話喐下就點買股票咩？咁我真係賣出去咩？係咪先？我哋咪繼續供啊，繼續持有㗎啦，係咪？只不過我自己咁樣講嘅話，如果我有啲舊生可能真係話要想買樓自家啊，咁細路哥開始有細路哥啊，想帶上嚟要俾佢哋一個穩定地方住。咁我自己會覺得不如觀望下。
純粹個人心路，唔係投資建議咁樣，因為個大市你都見得到中央真係一步一步咁樣，你都見到中央係一步一步咁樣限制啲資金外流啦，係咪咁啊？佢咪唔俾你資金外流限制，因為你而家好似今日呢一兩日出個招就係咩？就係話你而家買保險嘅話有回報嘅話，你又要交稅咁樣樣係咪？所以你有啲 full pay full pay 咗嗰啲保險嘅話，跟住可能有額外啲回報俾咗預咗俾你先嘅，都要交稅咁樣嚇，咁所以變咗就係話，所以今日你見得到嗰個保險股友邦嗰啲全部都上晒落去咁樣樣，係咪咁啊？咁匯豐都跌啦，係咪 OK 啦？所以匯豐咧，琴日先因為我喺另一個嘅頻道咧，因為我講股票喺另一個頻道裏邊嘅。如果有啲呢度有啲網友唔知呢一個頻道，我只係講物業嘅啫嘛。咁另一個頻道你可以睇到下邊拎咗撳佢嗰邊係講股票咁樣。咁我已經不斷講嘅啦，就匯豐我由舊年已經講過話，我即係話會升咁樣，咁即係我心路唔係投資建議咁樣。咁即係而且確真係升，但係升到呢刻呢個係我而家喺我第三階段，但係我都冇貨，我都驚。我都講啦，係咪？琴日先有個唔知係網友定舊生問我，私友問我匯豐琴日跌咗好唔好買？我話我淨係講我唔會再入匯豐，因為我唔可以做投資建議我只係將我個人心路講，所以變咗我永遠都講我唔會乜，我唔會乜咁樣咁樣，所以有啲人會問我我應唔應該買？我一定唔會答你嘅，你應唔應該買？我係唔可以做投資建議，我只係可以將我自己個人心路，我自己做緊嘅嘢，咁所以變咗你問我匯豐而家咁平買唔買好咁樣，我只係同佢講我唔會再買噶啦，咁係咯，咁嘅情況啦，咁樣。好，唔好講翻講翻物業市場，咁所以變咗就係話而家真係市場開始有個驚啦，驚中央會唔會仲有好多政策出嚟，會唔會譬如話針對已經針對咗保險啦，又針對咗投資嗰邊係咪？會唔會針對物業啦？而物業會唔會真係整？我自己幼稚咁樣諗嘅咋？會唔會整個內地人境外物業稅咧咁樣唔知會唔會啦咁樣。包括你知啦，境外咧係包括咗咩咧？係個境外呢個字係包括咗香港、澳門同埋其他地方，包括台灣係咪咁樣即使係都係一個中國嗰個嘅領土裏邊嘅話。但係即係喺嗰個中央嗰個法律嗰個字眼裏邊，境外呢個字眼咧係咩咧？係包括咗香港、澳門同台灣呢啲地方嘅咁樣，咁所以變咗就係話會唔會整啲咁嘅稅咧？咁樣市場開始驚啦。咁所以你見到今日地產股隻股都一支陰燭插落嚟係嘛咁樣咁譬如話新鴻基都插得好似5%，我唔知下晝我唔知有冇升翻啦咁樣。都係5%咁樣，因為始終新鴻基雖然都幾綜合性㗎啦，又會好多商場係咪有租金收入係咪？但係問題話始終都係嗰個好多單位喺大西北新界嗰邊啊嘛。哇！如果個樓市落嚟嘅話，佢嗰邊真係好慘賣得好辛苦咯，係咪咁樣？咁所以變咗呢一方面，亦都係令到即係市場開始擔心，究竟個市落嚟會點啊？啲地產商鋪賣得唔好咁，所以變咗。隻都跌係嘛？咁恒基都係好多盤，我唔知冇乜留意恒基，唔知恒基有冇跌得幾犀利啦？因為佢有好多單位嘅咁樣，但係我又比較會留意新鴻基嘅咁樣，咁但係問題話呢轉唔知會唔會執翻佢落去啦？因為佢都升得幾好嘅呢排到呢段時間即係樓市舊年開始佢都由幾錢70幾蚊80蚊升到而家八鬆啲㗎啦嘛，係咪咁樣？好，咁唔好講佢啦咁樣，咁所以變咗就係話成個市場都擔心啦究竟而家會唔會有啲樓市針對內地人喺樓市置業嘅政策出現啦？咁樣即係某個程度去禁止呢一方面嗰個嘅咩嗰個資金外流或者係限制個外流啦。咁會對樓市有影響，咁就已經反映咗個地產股上邊啦咁樣。咁亦都係其實呢個亦都係大趨勢，大家都咁諗，內地人都會諗，係不如一動，不如一靜，乜嘢都唔好搞住，係咪？所以咧，你見得到咧，啲數據已經開始出嚟，全部都係負面嘅，譬如話。即係啱啱7月嗰啲新樓嘅樓花係新樓嘅樓花嗰啲按揭新樓啲樓花按揭都跌得好犀利跌咗好多好似跌咗幾成唔知幾成，我揦眼嘅啫咁樣。咁你見得到即係話啲人都真係買少咗啦，開始係咪咁樣真係咁樣。咁唔知係咪一定大陸，因為大陸人就唔使做按揭嘅，有啲咪都會做嘅點都會做啲嘅。其實講真嗰句係咪？因為始終個樓契揾銀行幫你保管好過自己收埋啦，係咪
你攞借7成都好啊，咁3成擺即係俾同銀行係咪啊？啲樓契 keep 住好煩噶嘛，揾銀行可以 keep 好啲係咪啊？借8成，唔係俾8成，借2成都好啊，係咪啊？當係俾個存，即係我俾利息當係存倉費咁係咪？咁樣咁所以變咗個樓市嘅話，即係好多舊生會問我，我都話觀望啦，真係都而家都唔到你唔觀望啦，係咪？都唔使，其實都唔需要啲舊生都唔使問我個人心路啊，唔係投資建議咯啊，我諗都唔使多講啦嗬，大家都 feel 到嗰個壓力啦，係咪？中央嚟緊嗰個嘅壓力啦嘛，即係一陣陣咁殺埋嚟，殺到人面青嘅真係，係咪真係咁樣？所以變咗我哋都要好謹慎去做任何投資，都要小心啊！真係咁樣，因為咧即係兩大國家嘅角力之下咧，好多嘢係可能真係要犧牲一啲嘅咩咧，即係一啲嘅利益嘅，譬如投資嘅利益啦，係咪？所以有啲人都會講點解要咁樣做啊？咁樣，因為始終而家大國博弈嘅話，某個程度有啲嘢都唔到係咩咧？唔到你唔犧牲嘅，係咪啊？咁樣樣，所以變咗咧，大家都係咩咧？都係要小心啦嚇，真係唔好咁投資，都係要謹慎啲、穩陣啲，係嘛？